大家好啊，我係阿傑啊。今日咧嚟到神灣呢邊咧睇一個樓盤啦。咁神灣最出名嘅係咩咧？當然係我哋嘅神灣菠蘿啦。除咗神灣菠蘿之外咧，我哋呢邊咧個樓盤係有咩咧？有個好靚嘅一個山景啦。鴉桂山咧就喺我哋一個屋苑嘅樓下啦。咁啊，我哋睇埋咧有成個半山別墅啦，有埋住宅高層嘅小洋房啦，同埋我哋嘅公寓啦。咁公寓咧今日咧加推咗嘅，公寓喺邊度咧？喺呢度嘅。過嚟啊！公寓咧係我哋嘅11棟嗰個位置嘅，咁總價咧係29萬起咧就可以有得交易噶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有別墅嘅。而家我哋講緊個別墅咧幾多錢啊？真係平到你笑啊！138萬咧就可以攞低我哋呢度嘅一個山腳下嘅別墅啦。係咪好抵玩呢？嗱，除咗別墅之外咧，我哋今日咧仲加推咗一個小洋房高層嘅，咁高層而家個單價咧6000零蚊咧可以買到個毛坯嘅，7000零蚊咧買一個精裝修嘅單位，咁咧多數咧都係以3房為主嘅，86方到89方嘅一個3房為主啦。而且咧我哋咧係明年6月份咧就可以交樓俾到你嘅，而且我哋呢個交通咧都係十分方便嘅，並且我哋小區門口咧配備我哋一個業主巴士咧直接翻到港珠澳大橋嘅，咁去到我哋中山城區咧亦都係30分鐘時間咧就可以翻到中山城區噶啦。咁翻到珠海去消費咧，亦都係25分鐘時間咧可以去到九州匯啊，去到華發商都等等各地一個嘅商場去食嘢消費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揸緊時間上去睇睇我哋嘅洋房先。OK 啦，而家我哋上到嚟電梯啦。依家咧我喺個樓層咧係16樓嘅。咁而家佢設計咧係2梯5房嘅一個設計啦。咁首先咧帶大家睇個87方嘅一個橫廳設計咧，呢個單位咧係非常之實用，同埋咧採光咧係最靚嘅一個單位嚟嘅。咁呢邊咧就入嚟啦，入嚟咧就睇到我哋一個橫廳嘅大橫廳設計啦。咁一面嘅一個玻璃幕牆咧係影到成間屋嘅一個通光性咧。通透性咧非常之強嘅，並且咧我哋可以睇埋前邊嘅一個山景嘅。咁喺而家個16樓嘅位置咧，感受到呢個景觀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嗱，仲有特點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呢度咧係一個生活露台嚟嘅，可以作為一個茶室啦，或者一個閒談室。如果中意飲咖啡嘅話咧，可以買部咖啡機喺度沖下咖啡都得嘅。咁呢邊咧都係仲有做咗一個咧兩面嘅一個玻璃幕牆，咁啊採光性咧非常之足夠嘅。而且重點咧，87方居然仲做到咁大嘅一個廚房，並且可以擺埋個大冰箱嘅位置，都係冇問題嘅。仲有一個生活露台俾你放洗衣機或者喺度晾衫都 OK 噶。嗱，呢個咧個尺數咧就唔係好大，但係咧勝在咧佢夠實用啊。呢個咧作為一個 BB 房啦、子女房使用嘅。嗱，呢個位過嚟咧一個公共嘅一個洗手間啦，同埋呢邊咧作為一個長輩房啦，都 OK。同樣都係睇埋我哋嗰邊嘅一個山景景觀嘅。並且我哋依家講緊個價錢咧，都仲係好抵嘅，6000零蚊咧毛坯嘅，7000幾蚊咧帶埋精裝修嘅。呢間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仲有一個套間嘅，87方咧做到3房2廳2衛，2個露台俾你。係咪好實用啊？真係好實用㗎！呢套嘅話咧，如果計埋毛坯嘅話咧，60萬左右就可以拎低呢一套單位㗎啦。係啊，咁我哋過去睇睇另外一個單位先。我哋而家過去睇下89方嘅係點樣先。嗱，呢度咧2個 lift 位出嚟嘅一個公共嘅區域嘅位置啦。呢一個單位咧就93方嘅。陣間我哋去影埋呢個視頻，因為呢個咧係毛坯啦。而家睇緊呢個單位咧就係89嘅3房2廳2衛朝南嘅一個設計嚇。嗱，呢邊咧就係南向噶啦，入嚟咧可以感受到咧呢邊比較通風嘅，因為嗰邊咧係廚房，廚房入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嘅。係啊，呢個89方嘅都係整到3房2廳2衛。咁呢啲咧就佈置咧就比較簡單啲咯。係啊，佢都係有毛坯有精裝修樓嘅。咁就睇大家中意毛坯咧又得，中意精裝修樓又得，睇翻自己嘅預算啦。呢邊咧仲有個公主房，呢啲咧就係比較傳統嘅一個戶型。不過呢間房咧有特色啦，呢間房出嚟咧可以出到我哋大露台嘅。嗱，出嚟感受下呢個露台。嗱，中意大露台嘅話咧，就呢個比較啱啦。而且呢邊咧係朝南向嘅，都係睇埋我哋成個山景。
隔離咧就係我哋嘅酒店位置啦。咁呢邊咧有1+1超市啦，有酒店啦。翻港珠澳大橋嘅話咧，都係半個鐘頭車程就可以翻到噶啦。交通嚟講都係非常方便，生活配套都係比較齊全嘅。嗱，再睇埋我哋呢個主人房先。主人房同埋客房咧都係朝南嘅。嗱，咁呢個單位咧，如果中意朝南向嘅朋友咧，可以揀翻呢個啦。咁呢個如果係毛坯嘅話咧，都係60零萬出頭嘅啫。係啊，毛坯嘅話60零萬出頭。咁如果有中意呢套單位嘅話咧，可以重點關注下呢套89方嘅南向嘅單位。嗱，我哋落去睇睇93方嘅先。我哋嚟到3樓嘅93平嘅一個示範單位，帶大家介紹下。呢邊咧出 lift 咧就到我哋呢個單位噶啦。嗱，呢個咧93平方咧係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啦，動靜分明嘅。咁呢邊咧係一個超大嘅一個大露台，咁呢邊係個飯廳嘅一個設計嚟嘅。咁佢嘅採光面咧都係十分足夠嘅，而且咧我哋出邊咧仲有一個大嘅一個長廊露台，可以睇翻我哋對面嘅一個生活配套嘅一個商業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2字排開嘅廚房啦。嗱，呢啲廚房咧就比較實用咯，比較闊落，冰箱位都有嘅。呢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嘅。生活露台擺個洗衣機啦。呢個戶型咧其實咧就93平方3房嘅，都好實用㗎呢個。因為而家都係按照而家新嘅一個設計嚟設計咧，咁佢嗰個利用空間咧係相當足夠嘅，相當實用嘅。咁呢邊咧都係一個長輩房嚟嘅。主人房喺呢邊啦。咁佢因為90幾方就唔係好大，所以佢冇乜特別。咁呢邊咧擺1.5米嘅床，仲有衣櫃，咁緊湊型嘅。咁如果中意大橫廳咧，揀呢個揀呢個93方咧，咁係 OK 噶啦。嗱，呢套單位嘅話咧，毛坯咧就6800左右啦，裝修咧就7500到8000蚊左右嘅。咁如果係中意買裝修啦，中意毛坯嘅自己裝修又 OK 嘅。好啦，今日嘅視頻咧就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啦，拜拜。